最近成日都睇到一啲關於情緒壓力嘅新聞呢，係好唔開心嘅。我哋身邊總會有一啲成日望見佢哋都係笑笑口啊，識得談笑風生啊，好有嗰種人生勝利組嘅感覺。咁但係實在佢哋係咪真係都咁開心嘅呢？還是有一部分嘅佢哋係會用笑去裝扮，都唔願意將內心真正嘅情緒同埋現況講出嚟呢？點解呢？咁冇計啦，呢個世界就係咁現實噶啦。當你一旦唔去掩飾、去表露無遺嘅時候呢，就會怕被人哋質疑你嘅能力啦。摧毀咗你一心經營嗰種能者嘅感覺啦，而損失咗好多唔同嘅機會。一句講晒，唔打得都要睇得。佢哋係好清楚明白自己做緊啲乜嘢。咁當然佢哋係唔會同大家講㗎啦。咁而呢一種嘅裝扮呢，係最令到人哋透不過氣，好有情緒，需要人哋去關心嘅。而我喺度諗呢，我哋有時關心人嘅方式係會不經意令到我哋變咗係一個 backseat driver，即係一個後座司機。你諗下，我哋有時坐車望住人哋揸車呢，不其然地係好中意指手畫腳嘅，要去操縱教人哋，喂，前少少先至右轉啊嘛。但係根本揸車嗰個呢係好清楚佢嗰個路程嘅目的地係喺邊，只不過有時嗰日攰啲，跟住天氣唔好落雨，佢哋需要嘅唔係指揮。尤其係你諗下，如果後座有個人係冇車牌嘅，跟住走去教人哋點樣揸車，反而咪仲令到人哋勞氣，即係代表我哋未必明白每一個人發生緊啲乜嘢事，唔好隨便去俾意見。咁不如我哋就坐上前邊，當佢攰嘅時候就陪佢傾下偈，知佢唔熟路嘅時候就幫佢撳個 GPS 一齊去揾路。我哋唔係要去揸住個軚盤教佢點樣去揸車，因為佢未必需要，只係想俾佢知道有人係支持佢就已經足夠。